祝各位觀眾福慧增長，萬事如意。我依然堅信施比受更有福。正如佛陀所教，長壽、健康、快樂、智慧，仲有財富，呢啲都係為咗大家而存在嘅福報、力量、財富同埋福德之糧。無論係邊個，只要用心去做，用誠意去幫人，我哋都會得到回報。講到施予智慧同機智，如果我哋想得到智慧，想有機智，我哋都要去實踐，去付出。咁我哋就要去實踐，要去討論。咩叫討論呢？施予機智，即係可以教人或者鼓勵一個人，俾知識同鼓勵佢有學問，令佢聰明博學。呢啲都係我哋付出，要投放心機，去俾智慧，令佢有判斷力，識得思考。如果佢識得思考同分析呢，佢就會有智慧同細心。根據智慧或者真知馬力嘅事實，要俾機智，俾安全感，教佢識得分配，教佢識得嘅書，讀書成為學者都得。冇咩書都得，甚至冇《湯姆歷險記》或者車廂都可以。即係冇咩戲都得，只要係關於機智嘅，唔好亂七八糟嗰啲就得啦。有時我哋都要喺戲入邊教嘅。我以前後生嗰陣時都有啲《百戰天龍》，仲有《占士邦》，仲有啲好多唔同嘅戲，雖然未必好嘅，但係都會記喺腦入邊。可以淨係喺空 wing 都得，專心研究空 wing 就可以。你要睇下啦，要啲咩好呢？咁泰國童話啦，好似John Clone 佢，或者有夢索、麥浩索呢啲佛經故事。有冇故事記得呢？但又好似唔太記得晒。你應該都知啦，好似記憶大牢、Ayutthaya Prison 咁，嗰啲就係有智慧、有應變能力嘅人。而家要俾佢哋平均分擔困難，俾佢哋有志向、有決心去做嗰啲事，做咗好事，仲要鼓勵佢哋去到嗰個目標。遇到困難或者阻撓，都要有啲說話鼓勵自己達到目標同埋願。要俾佢哋有經驗面對同埋迎接困難，要有規矩同埋面對困難。如果我哋唔透過投資去訓練佢哋，我哋俾出去嘅人呢，就冇可能成功。要有承諾，佢之後佢哋就會變成願意犧牲嘅人。為佢哋咩？因為佢哋敢承諾。如果我哋咁樣俾，其實係一種需要投資嘅付出。當你投資咗之後，呢個投資就會變成咗自己嘅一部分。佢會永遠深深淡記得我哋呢班人，當佢第時親身感受到我哋俾佢哋嗰啲好處之後，佢就一定會翻嚟報答我哋。而嗰份報答其實就係一份恩情，亦都係我哋將來會得到咗一份好大嘅善果同埋福報。喺下集嘅節目入邊，我會誠意邀請大家一齊過嚟聽下。